我哋係咁依打完，哇死啦！我真係好眼瞓。試下食下濟州嘅火山石。最奇怪嘅就係我哋6個人食10個麵包，哇！呢個係好飲噶喎，好腥啊！我淨係食過芝麻味啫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哇！啲花生炒到勁香，可能佢係40萬年嘅火山灰造成嘅朱古力。依家係朝早嘅7點未夠，我哋嚟到濟州，精唔精神？精神要食鮑魚啦，要去食鮑魚啦。幾精神？精神。係咪要鮑魚刷牙啦？要攞完行李嚟到2號閘口隔離呢度咧，搞租車嘅手續，咁喺度咧就已經俾埋錢㗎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去 Gate 5 5號閘口嗰度過對面馬路，然之後去翻1號巴士站嗰度搭巴士過去攞車。嚟到呢個1號停車場，跟住見到呢架咁可愛嘅就係我哋嗰架樂天租車公司嘅車啦。呢度租車呢係冇人 serve 你嘅，基本上係自助咁滯，check 車都係揸到出去出口先至會有員工幫你 check 車嘅，仲要係左軚第一次。OK， 咁心得。好啦，直頭啊，連而家啱啱連 check 都冇 check 嘅就問你冇 question， 冇 question 你就行得啦咁樣。嚟到濟州揸車，除咗話左軚唔習慣，道路上面嘅路速呢，亦都好似香港嘅天氣咁，話變就變，突然之間由80變60，再由60變30，又變翻50咁樣。仲有道路上面係勁多減速駁同埋快上相機嘅，所以準備嚟濟州揸車自駕嘅朋友呢，就要有心理準備啦。你睇下揸左軚歪到，我以為自己拍正咗噶啦，我盡咗力噶啦。算乜聲？佢使唔使真係移翻正？我覺得最好啦。你頭先唔係咁講。我有少少，原來行咗出嚟係接受唔到。我頭先入邊睇正嘅喎。係啊。我初以為咧呢間餐廳咧會係比較地道風味少少、舊少少嘅，但係原來入到嚟咧個環境有幾新淨，有幾靚。咁跟住最緊要係咩啊？呢間李浩鮑魚咧係喺正機場隔離，咁咧係一路望住飛機，一路食鮑魚粥。期待咗好耐嘅鮑魚粥。頭先咧嚟到嘅時候見到勁多鮑魚喺面嘅，跟住其實我哋成台都係鮑魚，勁多。哇，好味啊！好味啊個鮑魚粥。捱完夜機咧，食個鮑魚粥，好醒胃啊！鮑魚刺身啊！哇！個刺身好好味，好新鮮，好似喺隔離個海度即刻撈上嚟咁。好啦，跟住食埋呢個燒鮑魚啦。Emily 話燒得好好食嘅。哇！個燒鮑魚好好食喎咯，佢個味調得啱啱好，唔會搶咗鮑魚嘅鮮味，好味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要指出覺得最好食嗰味餸啦，每人好啦，準備1、2、3。哇！我哋冇夾埋喎。我係指鮑魚粥喎，全部都係燒鮑魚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同埋呢個係最好食嘅。我哋今次咧係會幫每一間餐廳嚟去俾分嘅，咁總分係30分，我哋每人5分，準備俾分啦喎。呢間李浩鮑魚俾分1、2、3。我哋而家喺邊度啊？彩虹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喺呢個彩虹道路打卡，咁啊，我哋6個人揀6隻色，每人揀隻色。咦，我覺得阿車應該會揀紫色啦。唉，估中咗啦。彩虹道路對面就有2層高嘅 gift shop 啦，好襯啊！真㗎嗎？真的，嚟啊！做翻沖繩個大笑喺度失禮。佢有啲飯殼咧係濟州石頭爺爺嘅飯殼，幾 Q。呢個之前朋友去嚟濟州旅行都買過俾我，黑色嘅。
跟住原來佢有橙色同埋有白色。佢呢個嘅濟州爺爺嘅磁石貼都幾靚喎。哇！佢啲磁石貼 OK， 幾靚。海裡 Miffy 有一磚嘅石頭爺爺。哇！呢個景望出去靚啊，勁靚。其實呢隻熊都幾得意。而家咧就做一個上鎖嘅儀式。什麼東東啊？呢個呢個係我哋柒頭會，費事成日嗌交，友誼永固。請過嚟呢邊啦。我哋坐邊度好咧？去到最高峰。好，我哋去到最高峰。阿咩咗啊？嚟，點解？我哋係咁以打完卡，我哋係咁以打完，哇死啦！我真係好眼瞓。我哋係咁以打完卡，買完少少嘢之後咧，就嚟到呢間全黑嘅 coffee shop 飲下咖啡啦。真係要飲咖啡醒神，好眼瞓，搞唔掂。外形嚟到咧，我覺得佢好靚啦。跟住入到去頭先地下嗰度咧，已經話哇咁有格調、咁型嘅一個設計。跟住佢有2樓同3樓，上到去2樓嘅時候，一打開到 lift 門嘅時候，哇咁靚嘅，仲望住成個海，一大片嘅落地玻璃，望住成個海，超正超舒服。跟住上到3樓有驚喜，因為3樓一打開個 lift 門就見到 GD 張相擺咗喺地下。跟住咧，原來發現3樓咧係一個 studio 嘅，係有個攝影師咧喺度開 studio， 係會幫啲明星藝人影相嘅。呢間推正，可以嚟打卡。Irish coffee 啲 friend， 但係濃過 Irish coffee。佢嘅酒係唔會太淡，係又唔會太濃，係啱啱好冇錯。 perfect。哇！呢個好飲喎，嗰個冰凍度都差啱啱好，好飲。好正。話 Ray 頭先嗰個都好出色啊！我呢個係 Tiramisu 嘅 espresso， 好好嘅。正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個超好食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應該係芝麻咖啡。其實佢唔難飲嘅，但係你哋嗰啲個個都好好飲，搞到好似冇乜味咁咯。就係咁。唔好心啦。樓上有 GD， 你開心翻啦。好啦。好啦。8月見。但係頭先話咧，啲咖啡好飲啦，但係大家都覺得啲 cake 麻麻地。我頭先食咗呢嚿甜到嬲啊，跟住呢嚿檸檬布甸之類嘅嘢，還好啦。跟住阿表妹叫我試終極呢個黑色嘅一嚿，好似火山石咁。我試下先，試下食下濟州嘅火山石。好睇啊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又可以唔使嗌啲飲，唔係因為呢個唔甜，香港人甜品最高要求就係唔太甜。啱啦。而家翻民宿 check in 之前咧，就嚟超市入一入貨先，因為咧即將會喺呢間民宿住3晚嘅，咁啊買定啲乾糧啊、濕糧咁樣。呢度煮緊午餐肉，跟住呢班人已經肚餓啦，好肚餓啊！好肚餓啊！快啲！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同大家開箱一下我哋第一間嘅民宿啦。咁首先大門入到嚟咧，有少少唔係咁方便嘅，就係要上樓梯嘅，要上起碼幾級樓梯，我哋先至可以去到客廳。咁跟住咧，下面呢度有2間房，上面係有2間房嘅。咁首先我哋去客廳睇下先。咁喺樓梯口咧入客廳之前咧，係有一個洗手間嘅。客廳真係好靚，周圍都有落地大玻璃。咁跟住有張啱啱好我哋6個人嘅6人飯台加餐椅。跟住呢個勁大個廚房啦，係我夢寐以求嘅廚房。咁跟住呢度就有勁大個雙門雪櫃啦。咁我哋咧本身係買咗6支水嘅，咁但係嚟到我哋先發現呢，其實佢係有呢個嘅飲水機嘅。如果大家下次住呢間民宿嘅話，就可以唔需要買水啦。另外客廳，我一入到嚟最 surprise 嘅就係呢個 Marshall 嘅音響，佢嘅音質超好，一開嘅時候呢，哇！成間屋可以開 party 啦。跟住我哋首先睇下
頭兩間房先，咁就其實都幾簡單嘅，就係、首先有2張單人床，跟住鏡頭再 pan 過嚟呢邊呢，就係、有個浴室啦，同埋有張雙人床。奇怪嘅地方呢，就係要用浴室呢，係要入嚟主人房呢度用嘅，而最奇怪嘅就係、個簾唔係喺入邊閂嘅，即係你屙下屎，如果你朋友呢想整蠱你呢，佢係可以喺呢度開咗佢，跟住望住你屙屎啦。咁同埋有一樣嘢唔係咁好嘅就係、如果譬如而家呢度有人瞓咗覺啦，咁出面2個人想去廁所，咁點呢？就入唔到嚟呢個廁所，咁就要去翻客廳出面嗰個廁所啦。好，睇完上面嗰層，我哋睇下面嗰層。咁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，一入到嚟都係有2張單人床啦。咁下層呢度呢，有少少唔同嘅，就係一入到嚟呢度係有張 BB 床嘅，即係適合呢啲家庭 family 呢帶啲小朋友一齊入嚟住嘅。套房啦，主人房啦，就會喺呢個位置啦。咁頭先我哋入到嚟睇呢間房嘅時候呢，出面有2隻貓喺度上演緊活春宮嘅。咁個廁所都係一樣啦，都係喺個主人房嘅入邊嘅。不過呢間比較好啲嘅，就係因為呢度係有房門，咁可以閂埋。咁樓下嘅2個朋友呢，用洗手間就會方便啲。咁嚟到樓梯底呢個位置呢，有少少娛樂嘅嘢啦，有少少 board game 應該，同埋有啲小朋友嘅圖書嘅。咁跟住呢度有部遊戲機超正，即係你可以呢坐喺度打機啦。咁喺屋外面呢，仲有個勁大嘅花園，俾大家喺度玩，喺度碌草地。我哋而家出面天都未黑咧，就嚟食晚餐啦。咁啊訂咗呢間食牛嘅，咁我哋啱啱就叫咗呢個嘅韓牛嘅刺身啦，同埋韓牛塔塔嘅。咁啊試下個刺身先。哇，牛刺身，我算唔算第一次食咧？都唔算，唔算咁厚嘅第一次食咯。之前係薄嘅。跟住我哋覺得雞肉都食。我覺得有啲似魚肉，其中一個魚嘅肉，唔係牛嘅肉，係，佢試下個牛塔塔，我覺得還好嘅個刺身同牛塔塔，陣間就試下佢哋燒牛，睇下點樣。我覺得佢熟嘅牛好食過生嘅牛，但呢間鋪頭咧真係超級隱世啊！隱世到咧，隱世到好似咧入咗去鄉郊，跟住直頭話要天黑前快啲食完佢要走，如果唔係咧好危險。偏僻到頭先咧有少少懷疑，咦？究竟係咪去緊啱嘅地方？好啦，大家都話一致認為呢個牛排骨係最好食嘅。大家都眼瞓啦，係咪？好腍啊！試下3塊裏面最好最肥嘅一塊。哇，好食，一個好食，好多汁。呢餐都未食完，就已經喺度準備叫外賣啦。炸雞。太陽都未落山，我哋就要食完晚餐走啦。大家睇下呢度幾荒山野嶺。第一日嘅晚餐燒韓牛，我哋俾分，準備1、2、3。呢位朋友，係我哋今日嘅主題係橙色，跟住你睇下佢，冚家鏟，唔係啊，你係冚家鏟，係啦，發音準啲啊！我哋今日嘅主題係橙色，跟住話見到隻飛蛾，都係橙色啊！我哋今日去牛兜，揸咗睇下咩感覺？好唔慣，緊張令人，有幾緊張？天未看到，成日都。
我哋出發去牛島之前咧，就嚟到呢間正正對住成山日出風嘅一間 coffee shop， 勁靚啊！其實我覺得嚟到呢度咧，望住成山日出風，我覺得唔需要特登去到成山日出風嘅山腳或者係去登頂，我覺得遠望已經好靚。然之後勁誇張，我哋6個人食10個麵包做早餐。咁我就嗌咗個 cold brew 嘅，咁我就覺得有少少，因為我中意飲啲 nutty 啲嘅，我覺得佢有少少 fruity， 超淡嘅呢個 cold brew。我係比較中意啲深度烘焙嘅咖啡，即係嗰啲 dark roast 嗰啲咖啡咧，好啱我啲。嗱，5餅二魚啊，每人食1契仔。其實呢度夾埋都唔係好多啫，都係1個包到啫。我覺得啲包係正常嘅包咯，冇話特別話好驚豔咁樣咯。即係正常你食個早餐，跟住我哋就去登島嗰啲咁樣咯，就 OK 嘅。但我中意佢咧，成間 cafe 嘅裝修好舒服，同埋咧用木係嘅。仲有咧最中意係佢有一個古董嘅鐘擺咗喺側邊，好靚，好有心機。跟住我哋有團友咧就叫咗杯花生燕麥奶，試下先。哇！呢個係好飲嘅喎，個花生燕麥奶，哇，好濃花生味啊佢，超好飲啊佢個花生燕麥奶。花生燕麥奶係呢個獨具慧眼界嘅叻。除咗鹹嘅包之外咧，我哋仲叫到啲甜嘅包類嘅，咁類似呢個刀甩啦，咁有個 raspberry 嘅刀甩。呢個咩嚟㗎？中意食呢個。我覺得佢啲甜食真係好食過鹹食，佢啲鹹食可以唔使揀。係啊，甜食都。吉士個刀甩都好好食，好肥啊，好正啊，正啊！喺呢間 cafe 飲完咖啡之後咧，出到嚟呢度有個草地，可以喺度影成座成山日出風，勁大座。我覺得遠睇咧好似仲靚啊，唔需要去到山腳嗰度，但係山腳應該係山腳嘅靚嘅，但係呢度位我覺得超靚，可以喺度影爆佢。唔好縮膊，唔好縮膊啊！你仲縮個膊，放鬆你個膊，放鬆你個膊。點放鬆啊？放鬆，係啦咁。呢個係韓國藝術家高正珠嘅早期作品，佢一力致力於描繪擁有強大生命力韓國女性。其作品呢嘅特點就係圓潤同埋人體嘅描繪啊，喚醒人類對豐收同埋愛嘅聯想。導演級未啊？啱啱泊低咗架車嚟到牛島碼頭，好舒服，好涼爽。買船飛去牛島咧係需要填寫旅客資料嘅，來回各1張，亦都需要咧用到護照登記。所以去牛島又要揸下車仔嘅話咧，就記得一定要帶護照同埋國際車牌。去牛島架船咧係分3層嘅，最底第1層咧就係貨車用嘅，咁但係遊客自駕遊咧係入唔到嘅呢架船，咁只有係當地人嘅車咧先至可以入嘅。咁第2層咧就係室內嘅乘客位置，咁室內嘅乘客位置大家見到我哋而家席地而坐嘅，咁如果闊落啲嘅話咧，我諗可以攤喺度都得。咁樓上3樓咧，最頂嗰層就係室外嘅位置，咁如果譬如唔係咁熱啊，又或者大家想睇下風景嘅話呢，就可以上去。我哋落船第一件事係咪要去租個車先啊？係啊，快啲租車，快啲食嘢。哇，勁啊！一群揸電單車，天若有情。哇！감사합니다。喺牛島嗰啲車仔呢，有幾款嘅，單車係唔需要國際車牌，但係你話如果要揸到3輪或者4輪車嘅話呢，就需要用到國際車牌登記啦。雖然牛島嘅車呢唔係話咁多，但係呢都有其他嘅車輛行駛嘅，所以無論大家揸嘅係邊款車，玩嘅時候記得小心注意安全啦。女車手，係啊 ，Hello。啱先經過呢個地方，見到有個濟州爺爺，呢2條女就話要影相啦，跟住其他團友已經唔知去咗邊。
就嚟3點，我哋終於嚟到食午餐。好，1、2、3。好腥啊！我淨係食個芝麻味啫。我特登唔夾芝麻，我睇好唔好？呢個我要再試一個點醬嘅。俾個火去燒一燒我哋。好有禮貌啊！哎呀，哇，太多我夾得，唔好意思啊，俾啲你，俾全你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作海膽 rosemary。冇味。喂，係唔係？其實想去煮㗎。好腥啊！好，試下呢個嘅呢間嘢嘅重頭戲，就係呢個章魚海鮮麵。個海鮮湯但係有少少辣辣地喎，我中意個麵質，刀削麵嚟嘅。個湯底就冇乜經驗嘅，但係個麵質我中意。我覺得個章魚係好食嘅，個青口好新鮮喎，好幼嫩，好滑，好新鮮，好味，好鮮味添。鮑魚個鮑魚食落去都係新鮮嘅，但係冇乜鮮味。好啦，跟住試下個鮑魚粥，睇個樣就尋日嗰個係再濃再深色啲嘅，好香嘅芝麻味，個芝麻味好濃，尋日嗰個好食好多。好，第2日嘅午餐，頭先嘅海鮮餐，準備俾分1、2、3。呢度勁似 Mario Kart 彩虹賽道啊！諗去食呢個美人魚花生雪糕，冇開。好，第2間，我哋而家又嚟到另外一個打卡熱點。喂，好睇喎啲相。好煩啊！佢哋。呢啲叫上山容易落山難啊！真係。哇，落雨呢度真係唔好上嚟，會跣親。有二尾哥，我哋冇廁所㗎。我哋而家嚟到另外一間花生雪糕店，有開啊！我想講咧，頭先我企喺側邊，我聞到嗰個花生沙冰嗰個味道，好香。哇！哇！好好飲啊！呢個花生沙冰可以兌3杯，嗰啲花生好香喎。好好飲啊！呢個超濃。好似飲咗1斤花生落個口度。跟住試埋個花生雪糕。我覺得兩個都好好食啊！花生雪糕同埋個花生沙冰都好好食。哇！啲花生炒到勁香，充滿好味嘅笑容啊！你會中意個沙冰定係雪糕多啲啊？我好中意呢個花生，飲嘅就呢個好飲，係4分4分4分啊！我俾個6分。唔會錯過任何 gift shop 嘅朋友仔，買咗嘢喎有人，哇！即買即用 ，nice。好得意啊 ，hello，안녕。呢個嘢又買到嘢，買到咩？戒指。呢個又買到嘢，買到咩？我買咗呢個鈴鐺，有3層。哇，好靚喎！佢手勾㗎。其實我係一路 mark 咗呢間嘅花生雪糕嘅，但係呢頭先一路行嘅時候就食咗第2間啦。咁其實呢間就正喺我哋租車嘅後面少少，行2分鐘就到啦。佢成間鋪頭嘅設計勁靚，跟住個紅啤啤都好得意啊！雖然我哋頭先咧都食咗花生雪糕㗎啦，咁但係呢都照買多杯，食埋佢。跟住呢個酒鬼，呢個係花生牛油啤酒 Butter Beer 嚟嘅喎，係咪即係 Harry Potter 嗰個？哇，幾 Q 喎！我中意佢個 character，個 character 好 Q。阿爸，안녕，拜拜。佢咧得翻呢個嘅朱古力雪糕咋，佢其他雪糕全部 sold out。哇！但係見到佢雪糕好似好，我食唔出佢係花生定係朱古力定係。好奇怪，好特別，可以話好特別，唔可以用奇怪，好新嘅味道咯，喺味蕾第一次出現嘅味道，有啲鹹鹹地，似泥味咁咯。可能佢係40萬年嘅火山灰造成嘅朱古力。
哎呀！佢呢個雪糕入邊咧係有個曲奇嘅，試埋先。花生牛油曲奇，幾好食喎！佢個餡幾香，好濃花生味。但係呢個朱古力雪糕夾呢個唔係太襯，係好食嘅呢個，但係因為頭先個太出色。係啊。plan 行程嘅時候，我以為牛島好細，2個零3粒鐘點都玩完啦。但係我完全低估咗牛島嘅 size 啊！今次嚟到只可以超級快閃咁樣走馬看花。牛島都有幾多特色嘅小店同埋餐廳嘅，風景都唔錯，幾靚嘅。大家有機會嚟到牛島嘅話，可以預翻多少少嘅時間，慢慢去探索。好啦，喺度玩咗成日，大家知唔知牛島點解叫牛島？因為真係冇諗過。好假，好假，好假！可以講俾我知啦。好啦，等我講俾大家知啦。牛島點解叫牛島咧？係因為喺上空望落嚟，成個島嘅形狀咧，好似隻牛瞓喺度，然之後惡高頭咁嘅樣啊，好似咁樣，所以就叫牛島啦。明明，喂！我第一次食熟成道咧，喺首爾同個韓國朋友一齊食啦。跟住我個韓國朋友都未食過熟成道，都係第一次。跟住佢咧食咁多唔同嘅燒黑毛豬咧，佢都覺得熟成道啲黑毛豬真係好好食。我上次食完之後係勁掛住，所以我今次咧嚟到濟州嘅總店咧，我係勁期待㗎。可以見到佢上面有一層油膏啦，好似好肥好漏咁樣㗎，但係咧食落去完全唔會覺得。哇！我食唔到啦，食兩嚿就飽嗰種，我可以繼續食。好開心。啱先第一嚿咧齋鹽味咧就都調到啲豬味出嚟嘅，但係冇咁好食咯。但係第二嚿咧幫手燒嘅店員咧加啲酸菜啊，加啲明太子啊，加個醬落去咧，跟住搭埋嗰嚿豬，好好食，超好食。唔漏嘅啲豬係唔漏嘅，其他韓國都要食。食邊間？熟成道。飲多。第二晚嘅晚餐，熟成道燒肉，1、2、3。생각하고